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Yuki 啊。今日咧 Yuki 嚟到咗中山博愛7路主幹道上嘅一個樓盤啊。呢度係澳豐天娛花園。咁呢一個樓盤咧，相信了解過中山嘅樓盤朋友咧，都有睇過相關嘅一啲視頻啦。咁大家有冇真正嚟到呢度了解樓盤呢？而家我哋喺小區內園啊，可以見到啊，呢一度嘅樓間距咧，真係冇得講啊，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咧呢度係有埋一個別墅區啦，有埋一個住宅高樓區啦。咁所以咧呢度嘅容積率啊，就會比其他小區要低好多。咁呢度嘅容積率啊，先至1.5啊。而且啊，呢度非常之多港澳人士買呢度啦。咁車庫咧都可以見到非常之多嘅一個港澳牌嘅一啲車主。呢個澳豐天娛嘅開發商咧，佢係一個澳門嘅一個開發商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個成個小區啊，都係針對我哋港澳人士設計嘅一個樓盤。呢度嘅小區嘅園林啊，各種風格啊，都係同我哋香港啊、澳門嗰邊有啲相似嘅。咁而家阿 Yuki 點解又嚟到呢個小區影視頻呢？係因為呢度嘅7棟啊，而家準備加推啦。咁而家我哋7棟加推嘅戶型咧，就係104方啦，同埋一個120方嘅3房到一個4房嘅一個戶型啊。好啦，講咗咁多啦，而家咧 Yuki 咧就實地帶大家去參觀下呢度嘅樣板間啦。而家我哋嚟到咗120方嘅戶型啊，咁呢個戶型咧，呢度係做咗一個4房嘅設計啊，但係開發商咧樣板間係做咗一個3房嘅，咁就做咗個大套間。而家咧我哋就嚟睇下呢一個戶型啊。咁首先入到嚟咧，呢度係一個餐廳廚房嘅位置啦，咁而且咧係預留埋一個生活陽台嘅，而且生活陽台唔細㗎。成個戶型咧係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設計啊，咁而且入翻嚟呢度廚房咧，我哋重點介紹下，預留咗一個雙門嘅一個冰箱位俾你啦，抽油煙機同埋一個灶台啊，仲有埋一個消毒櫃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俾到你嘅。我哋再睇翻客廳嘅位置，成個客廳同埋餐廳都係非常之通透嘅一個採光啊。咁主陽台望出去咧，依然係我哋一個小區園林啦，一啲遮擋都冇嘅。咁我哋再出翻嚟睇埋我哋休息嘅一個區域啦。入到嚟啊，呢度係做咗一個兒童房，一個榻米嘅設計，非常之識利用空間啊！呢度。咁再睇埋我哋呢一間次臥啦，次臥望出去咧，都係我哋一個小區園景啊，連埋我哋嘅一個陽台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客位啦。再過到嚟啊，呢度咧係做咗一個衣帽間嘅，連埋我哋嘅主臥。咁如果係需求多一個房間咧，就可以改造成一個獨立嘅一個房間啦。呢度咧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，同埋我哋休息嘅一個地方。咁呢個主人房望出去嘅景啊，真係非常之唔錯嘅。而家嚟到咗我哋88方嘅一個戶型啊，咁呢度咧係做咗一個3房2廳同埋1衛嘅一個設計啊。咁入到嚟呢個門口咧，你可以做一排收納櫃啦、鞋櫃啦，喺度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再過到嚟咧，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同埋一個廚房嘅位置，而且廚房咧佢係有埋一個生活陽台俾到你嘅。咁你洗衫晾衫咧就可以喺呢個生活陽台啦。可以睇到啊，88方啊，呢個廚房真係唔細㗎。咁再過到嚟啊，呢度就係我哋呢個客廳啦。咁客廳咧都係望翻內園嘅。入翻嚟咧就係我哋休息區啦。可以見到入到嚟就係我哋呢個洗手間嘅位置。咁再過到嚟咧就係次臥啦，衣櫃位啊都係留埋俾你㗎。咁呢度咧係做咗一個書房衣帽間嘅。咁如果你屋企人多啊，做多間房俾小朋友都可以啊。呢度就係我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望出去咧都係內園嘅。
88方啊，可以做到咁實用嘅一個設計啊，真係非常之唔錯㗎。而且呢度3公里啊，你就可以去到各大商圈。咁你返香港啊，都係非常之方便㗎，30分鐘你就可以去到深圳啦。而家啊睇到呢個戶型啊，價錢咧只需要10888嘅一個單價，100萬內你就可以攞低呢一個戶型啊。咁如果你都感興趣嘅話，記得私信下 Yuki 啦。